由湯船到核子彈，設計上嘅無心之失都會帶來意想不到嘅後果。明知道錯嘅都要做，又點會唔失敗呢？唔睇路，衝出馬路，意外就係咁達到。為下一代着想下，我哋要講真話。睇波就梗係想睇入波啦，想睇入波唔通就想睇假波咩？為民主拒絕超錯，為真相拒絕超錯。各位觀眾係時候反抗超錯啦！